喂，呢個椰花酒真係好正啊！係啊，香味濃郁，後勁十足。我飲過，好順口又唔易醉。咁啊多飲2杯啦，大家一齊飲先。飲先。不如叫一壺5加皮嚟頂住檔先啦。一壺邊度夠啊？咁你想叫幾多？我要10壺。10壺咪飲到嗨啦，夏天就嗨啦，飲多杯2杯啊！起身同面對鏡頭大聲講：飲酒 happy， 飲酒唔好揸車。響古代飲酒千祈唔好騎馬，唔係跌點死你啊！飲醉真係好舒服啊！好多啲由你頭張啲嘢啊！我嚟啦，睇我嘅，我真係起唔到啦。特朗普，你飲多咗，起身啦！我冇醉，我好清醒啊！你真係飲多咗，我哋扶你行2步。好啦，我飲咁嘅，係啊，翻去休息下。哇，真係飲到唔省人事，馬先生幫手拉勻佢啊！好啦，我拉住啊，佢重到死啊！繼續行，前面有地方。cut， 點解要 cut 啊？喂，我重有好多金句未講啊！點解 cut 咁快？